咁去車唔係表演嚟，冇人睇到啊嘛。論去車啊，黃 Sir outstanding 過你啦。見面禮，做所有嘢之前都諗下上邊點睇你。現場工業意外，有人從高處墮下，咁唔啱規矩喎。跟規矩，佢嘔死啦！你嚟，你嚟啊！不過揸心講，冇宿舍啊，大佬。搞完一大輪，完全冇人睇到。我睇到啊！有飯食，有嘢做，究竟去緊邊？呢架車好奇怪嘅，有時你都唔知自己係向前行緊，定抑或俾架車困住。興門上路發生嚴重交通意外，請各位取消下班。我放過大假，你爆2次喎，你發生咩事？睇頭，小姐，放心，小姐，有冇救護？做咗幾廿年人，呢度真係唔適合 Bonnie 成長㗎。你話如果我哋一齊移民去加拿大，好唔好啊？跟住咧，你咁中意呢份工，去咩唐人街洗大餅啊？你知唔知我幾想可以揾到一個人，係我尊敬、我服。姐姐係咩啊？我最驚嗰日終於都到啦。其實我唔想走㗎。我啊，一生最叻唔係才幹。